哦，今日維修呢個係5本電磁爐，而家因為啲玻璃爆晒，啲玻璃全部爆晒，咁而家拆咗落嚟，而家幫我重新更換個玻璃。呢塊係新嘅全新玻璃，而家拆開佢，幫佢重新就過。風扇都換咗，風機都幫佢換咗，因為入咗水。維修電磁爐，維修商用電磁爐，再運電器維修。湖波唔笨係咪？好笨。就冇乾嘅夜晚，就好瞓。就係你加一樣嘢㗎，唔知加乜嘢。我唔知嗰樣真係加山草藥㗎。呢個盤就都仲可以用得，呢個盤就仲冇乜大問題，好新，所以唔使換，幫客戶慳粒錢就慳翻先。呢啲由於入咗水，驚佢漏電，費事漏氣，直接換咗佢。睇翻呢度，而家重新幫佢就過，幾靚仔。